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港式炸醬麵嘅。其實炸醬麵咧，呢一個菜式咧喺亞洲呢個地區咧係有好多唔同嘅版本嘅喎。喺內地已經有一啲唔同嘅版本，尤其北方嗰啲係有啲唔同啦嚇。咁跟住咧去到台灣嗰啲咧就係偏甜嘅。咁然後咧去到韓國嗰啲咧又會用呢個黑豆瓣醬做咧就更加甜嘅。咁嚟到香港咧，我成日都覺得咧，都係有呢個茶餐廳嘅 feel 喺入邊嘅喎，因為咧呢一個炸醬麵咧，香港呢個炸醬麵咧係會加茄汁喺入邊嘅，同呢個西炒飯咧都有啲異曲同工之妙嘅喎。至於點解會加茄汁咧，唔知點解會係橙色嘅咧？喺香港食呢個炸醬麵唔知，同埋點解喺香港有陣時會叫京都炸醬麵咧？你唔好問我，我淨係識叫嘅啫。如果你話都俾我聽咧，麻煩大家留呢一個 comment 俾我嘅，多謝先啦嚇。咁啊，當然我哋未開始整之前咧，我就想大家 subscribe 咗先啦。多謝。OK， 我哋即刻嚟呢個炸醬麵。好啦，我哋第一樣要做嘅嘢咧就係搞個豬肉先。好啦，今次咧我哋就揾咗一啲咧梅頭嘅豬肉。嗱，呢一個梅頭嘅豬肉咧，我就放咗喺冰格度咧雪咗一陣嘅。咁因為咧雪咗之後咧，佢就會易切少少噶嚇。好，切開咗一半先。因為咧我哋淨係想要咁長嘅長度，所以咧我哋就會切開咗一半啦。嗱，好多人咧都會中意用呢一個瘦肉咧去做呢一個炸醬麵嘅，但係咧我就中意用呢一個梅頭去做嘅，因為咧你會見到咧，哇幾靚啊，有啲肥有啲肉，咁跟住咧再切絲嘅話咧就好好食啦。OK， 好，我哋切咗呢一啲先，哇好靚啊！嗱，我哋切呢一個肉絲嗰陣時咧，我就唔想切得太幼嘅，因為咧我驚佢一陣煮完之後咧就會縮咗。咁但係如果你想嗰個麵咧再 fine 啲，即係再幼細啲食落去 high 少少嘅話咧，你咪切幼啲咯，係咪先？好，跟住我哋就要醃呢一個豬肉啦，將佢倒落個盤度先。醃料好簡單嘅啫，生抽、糖、水撈咗先，木薯粉。好啦，跟住咧呢一個豬肉咧，至少咧就要醃佢咧15至到25分鐘到啦嚇。咁啊，假如你唔係即刻食嘅話咧，咁啊當然放入雪櫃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去搞個麵咯噃。好啦，講到呢一個港式嘅炸醬麵咧，哇喺有好多唔同嘅麵你又可以用啦嚇，用呢一個雲吞麵啦，用呢一個撈粗麵啦嚇。之類嘅，咁啊總之你自己中意就得啦。咁啊但係咧我自己細個食嘅咧就一定係雲吞麵鋪嗰啲雲吞麵，即係幼嗰啲生麵啊嚇。咁今日咧我哋都係用呢一個麵嘅。嗱，咁啊大家見到咧呢一度咧就係一嚿麵啦。嗱，我今次咧就煮咗一個4人份量嘅，咁啊連一陣煮嗰個肉醬咧都係4人份量嘅。咁啊但係如果你真係覺得哇依嚿咁嘅麵仔邊度夠我食啊，即係可能都唔夠我食啦。不過少食多滋味，一嚿細細地撈啲醬，一啖排完之後，再想食先再煮啦嚇。咁啊今日咧我預咗4人嘅份量嘅啫。OK， 咁依度一嚿麵咧，其實可能散開咗之後就好犀利㗎啦。OK， 嚟啦噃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呢度咧有4嚿嘅。咁我哋而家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將呢嚿麵咧拆散佢。咁然後咧，你就放喺一個盤嗰度。嗱，點解咁樣做咧？嗱，我呢一個方法咧，都係咧賣麵嗰個姐姐咧教我嘅。因為咧好多時咧，你食呢啲咁樣嘅生麵咧，都係好大陣呢啲鹼水味嘅。咁我就問佢：喂，咁點樣可以整走啲鹼水味啊？咁樣，咁佢就話：除咗人哋講嘅話，烚完之後咧過一個冷河，跟住再整翻熱水 ，which 我哋一陣都會做啊嚇。咁啊，但係另外一個方法咧，就係要將啲麵咧炒散咗佢先。喺臨煮之前咧，炒散咗佢，咁等嗰啲鹼水咧揮發一啲。呢個係佢教我嘅噃。咁佢仲要同我講咧，就係話，如果你留意到啲雲吞麵鋪咧，成日咧都有人咧喺度炒開啲麵嘅。炒開咗麵之後咧，嗰個鹼水味咧係會清少少嘅喎。
咁你唔信我，你自己都可以翻去試下㗎。OK， 咁而家我哋繼續炒一炒啲麵先。其實我而家整緊咧，都聞到好大陣味啦。一拆開咗啲麵咧，嗰啲味已經湧埋嚟啦，所以咧拆散佢咧真係有幫助。好啦，拆好晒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將呢啲麵咧放喺 one two corner 度，由佢散一散啲味啦。OK， 咁啊跟住我哋要搞下我哋啲炸醬嘅材料啦噃。哇！好多嘢啊咁樣嗱 ，OK， 首先我哋要講下面頭嗰一陣先。首先講下個青瓜先啦嚇。呢個青瓜咧，我晨早已經切咗噶啦。咁呢個青瓜咧就唔係放落個醬度嘅，用嚟拌碟嘅。因為咧個青瓜個味道咧可以燉勻翻呢一個炸醬嘅味啊嘛。咁當然有啲人咧中意烚啲菜，烚棵菜心啊、芥蘭啊咁樣。冇問題嘅係 OK， 咁我咧就青瓜好似簡單啲咯，又唔使洗菜啊、烚啊、curry 咁樣嘅，淨係生咁切絲就搞掂啦，純粹都係出於懶嘅啫，冇問題，隨便你㗎嚇 OK。好啦，再講埋呢啲先嗱，有呢一個乾葱蓉啦，晨早就切咗啦嚇，跟住咧有老抽啦、砂糖啦、豆瓣醬啦、鹽啦、蒜蓉啦，然後咧就好有地道風味嘅醬料啦，就包括有呢一個茄汁啦，同埋咧呢一個 OK sauce 㗎。嗱 OK sauce 咧，其實咧將呢一個甜酸味咧係再升華啲嘅。譬如話啲咕嚕肉啊、中式牛柳啊嗰啲都會用到 OK 汁嘅，所以我奉勸大家用少少係好好多嘅。咁啊當然淨係茄汁都得。好啦。講埋呢個海鮮醬啦，仲有一個我自己中意加嘅，呢個就係榨菜粒啦。我成日覺得呢個港式炸醬麵咧，好似好 dry 咁樣，因為佢係得嗰個肉條啦，同埋嗰個汁咯。咁我成日覺得好似爭少少嘢咁，如果多一份咬口咧，嗰個感覺就好啲啦。於是乎，我諗到咩咧？加菜譜又好似離譜得滯。榨菜好似啱數啲，於是乎咧，我就將佢切粒就加咗落去嘅。切粒咧又可以即係食咗落去又唔會太覺咁啊，但係又覺得有陣另外一種鹹味喺度。其實你會見到咧好多唔同嘅醬料咧，佢本身都有鹹味嘅，但係種種嘅鹹味咧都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呢一個咁樣嘅混醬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好正。好，我哋即刻嚟啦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去炒一炒個醬噶咯喎。嚟到呢一度咧，你嗰個炸醬麵咧已經係70%搞掂噶啦嚇。OK，爭呢一個炒埋一堆嘅啫。OK， 好嚟啦噃。嗱，我哋咧就燒熱咗呢一個咁嘅兜先，然後咧就落啲油啦。嗱，我建議大家咧其實可以用呢啲咁樣嘅煲咧做嘅，因為咧我哋做完個醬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冚蓋就保溫啦。咁當然你都可以用鑊去煮嘅 ，OK？ 但係我建議大家咧就唔好用平底鑊去做啦，因為平底鑊咧嗰個面積太大啊，咁你嗰啲汁咧就蒸發得太快咧就嘥晒啦嘛，係咪？3蚊仔又嚟啦！好，第一樣嘢要放落去嘅咧就係乾葱，然後蒜蓉。我哋而家咧就用中火，唔好太猛啊嚇！太猛嘅話咧，啲蒜蓉一燶咧就苦噶啦。跟住榨菜，提大家，如果你喺街市買成嚿榨菜嘅話咧，記住切咗你所需要嗰啲，然後洗一洗，再浸水先至好切粒。如果唔係咧，鹹到你死啊 ！OK， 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擺啲豬肉落去咯，撈一撈佢先啦。好，兜佢啦。嗱，見到都黐黐地咧，唔緊要嘅。一陣咧，我哋落水之後咧，就冇晒㗎啦。呢啲嘢，我哋輕輕煮一煮之後咧，就加水咯。個火咧就唔使太大嘅。OK， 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加啲糖、豆瓣醬、海鮮醬、老抽、OK sauce、茄汁、鹽，撈佢。然後咧就由佢煮滾，用中火煮滾咗之後咧，再調翻去細火，俾佢煮得再結身啲。咁如果你覺得嗰個結身程度唔夠嘅話咧，你可以加翻個芡汁落去嘅嚇。而家等佢煮一煮先啦。好啦，呢個炸醬汁咧都煮到七七八八嘞噃，咁咪睇一睇嗰個質地啦。嗱，其實咧佢煮咗一陣之後咧，都會已經開始結身嘅啦，因為
有嗰啲海鮮醬啊、乜醬物醬啊喺度，已經將佢會結啲啊，再加埋有啲糖啊、茄汁啊咁樣煮煮下都會結㗎啦。咁但係咧當然就仍然係稀咗少少啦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就會加翻少少芡落去嘅。咁但係咧，千祈咧就唔好一次過加晒，逐少加。OK， 如果你一次過加晒嘅話咧，佢哋就會好結啊，救唔翻㗎啦。嗱咁啊，芡落咗之後咧，最緊要俾佢再煮多陣先，因為你唔俾佢煮咧，你唔係知道嗰個真正嘅結度係幾多嘅。好啦，咁你煮到佢結度，你睇下用個匙羹面畫到一條線，咁啊差唔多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跟住咧熄火，冚蓋，咁啊等佢自己喺度保溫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煮麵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要煮麵嘅之前咧，預備定一盤凍滾水，咁啊再加少少冰落去，等佢過冷河㗎嚇。煲定一鑊熱水 ，OK， 咁我已經係煲滾咗㗎啦，打嚟開，然後咧就開大火啦，就將啲麵咧放落去咯。咁啊筷子抄一抄佢啦。咁幾時得咧？個水一滾翻咧，咁你可以撈翻起佢㗎咯噃 ，OK。好啦，個水滾咯噃，我哋揾個筲箕咧，即刻咧撈翻啲麵上嚟啦，然後攞個凍水度過一過佢。咦，似乎咧我預呢個兜咧細一啲，咁樣落去得唔得咧？又落唔到，咁唯有咁做啦。唔好學我，揾個大啲嘅兜 ，OK。跟住成個麵我就要倒翻落個筲箕度咯喎，好，跟住咧就放翻落嗰個熱水度，再熱翻少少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同整 pasta 一樣咧，咁啊整完呢個麵，你唔想佢黐埋一齊咧，你要落翻少少油嘅。咁出邊嗰啲即係茶記咧，有機會咧落豬油啊 ，that's why 點解咁好味？我就唔落啦，我就落咧我自己做嗰啲葱油 ，OK， 撈佢，咁啊食得㗎啦。搞掂，真係食碗麵啦！哇，撈先啦，正，爭啲唔記得加啲青瓜添，咁先得㗎嘛。好，正，好好味，真係好好味，哇，好食！食多啖先，其實係好簡單嘅啫，大家咧真係不妨試一試，呢個甚至乎我覺得係可以宵夜都得㗎喎。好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 follow 最好啊 like 埋我嘅 Facebook page 啦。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，食麵。